Hello， 大家好。嗱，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个话题咧，好有代表性，同埋好有时，即系个时效性。点解咧？就是因为我哋过去成日讲嘅一个，而家世界上面嘅战争咧，已经系一种超限战啦，即系超出任何界限的战争。而家咧系具体化嘅。今日咧我就同中美双方之间嘅超限战嘅具体内容咧，同大家讲讲而家嘅形势，同埋说明一点，就系话咩咧？超限战或者你任何嘅战争，你都有一个 trigger point 噶嘛，即系话触动啊，跟住 bang 咁啊，你擦枪走火也好，处心积虑也好，呢一个 trigger point 究竟系边个做初一，边个做十五咧？嗱，呢個就係講到戰略問題啦。咁跟住咧就係而家大家睇到啦，好似中國咧就到處受敵。其實中國係犯咗一個毛病，嗰個毛病就係話，而家中國係利用人哋嘅民主自由嚟希望達到自己嘅專制獨裁。嗱，嗰個出發點啊錯咗咧，你成個超限戰嗰個策略戰術咧，都起唔到作用噶啦！嗱，今日咧，我圍繞住最新嘅一啲動態咧，同大家分析一下呢一個問題嚇。你知你知，甚至上可以話呢個係我的結論嚟噶嚇。個結論就係你個出發點唔好，你跟住你全部咧就係一指錯，滿盤皆落索噶啦嚇。好啦，我哋將近期一啲最新動態放喺度先嚇。咁過去大家睇到美國同中國咧就打海關，即係呢個關稅啦，咁跟住打貿易戰啦，而家已經係多個超限戰啦。超限戰就包括咗科技啦、金融啦、電腦啦、宣傳啦、輿論啦等等各方面嘅外交等等都納埋曬一齊嚟打噶啦嚇。咁我今日咧就冇辦法將呢個超限戰嘅所有內容咧同大家分享，不過我集中三個方面先嚇。第一個就係科技。因為美國啱啱咧就通過咗一系列限制中國科技公司嘅即係措施啦。咁跟住咧，第二個同大家分享嘅就係金融領域點打。第三個就是香港政策啊。嗱，咁其他嗰啲咧，以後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咁如果你係首先講科技嘅，咁美國咧就啱啱出咗一啲招數啦。除咗較早時候針對中國嘅中興啦，跟住華為啦，跟住福建嘅公司啦，等等咁樣嚇。咁而家咧就係前兩日嘅就係 TikTok 啦，即係呢一個字節跳動啊。咁跟住咧，而家數翻俾大家聽先嚇。咁啊就係 WeChat 啦，較早時候已經又俾美國禁啦嚇。咁跟住咧就係中信，嗱呢個就係國家以前嘅通訊部下邊嘅派生出嚟嘅公司啦嚇。咁嗰陣時吳基全啊，即係嗰陣時嘅通訊部嘅阿頭啊，好識做生意嘅呢個人。不過而家落咗台啦，就係由佢開始嘅時候咧，就搞咗中國電信啊，下邊仲有咁多派生出嚟嘅業務嚇。吳基全呢個人，咁如果佢今日仲在位嘅話咧，美國一定制裁佢嘅嚇。不過佢落咗台啦。好啦，咁當時中國為咗刺激好多嘅電信發展咧，咁除咗中國電信之後咧，仲有一個聯通喎，嗱個聯通產生嘅過程係點嘅咧嚇？咁就係中國電信咧，就係國家一個電信部下邊派生出嚟嘅公司。嗱，你話外國有冇呢啲一個政府部門搞間公司出嚟噶？外國就好少嘅，但中國咧就好普遍嘅。咁但係咧呢個中國通信咧就係壟斷曬所有市場。咁結果咧，你就冇一種內部競爭嚟令到呢個行業咧係發展得更快。所以當時朱镕基咧就採取咗一個方法，佢就由好多個地方政府同埋一啲嘅這個電信部以外嘅其他公司有13間組織起嚟咧，就搞咗嗰個聯通。咁呢個聯通咧就唔係純官方嘅機構啦。咁於是咧，由聯通帶出嚟嗰個經濟嗰個增長啊，就形成咗對中國電信嗰個威脅啦。咁於是咪大家互相刺激咯。嗱，當時呢個朱鎕基嘅做法嚟㗎。好啦，咁跟住聯通，跟住中移動，嗱，而家美國制裁啊，中移動，跟住咧就係華為海外
網絡。咁呢個咧就係大家可以睇到咧，華為都係好多種唔同嘅業務啦，除咗手機啊、電信啊等等啦，咁啊電纜啊嚇，好多嘢都有做嘅。咁而家咧好啦，美國制裁咗呢啲有官方背景以至有軍方背景嘅電信嘅機構之外咧，仲有美國已經點咗名啦，阿里巴巴、騰訊、百度等等嚇。嗱，咁呢啲嚟講咧，你可以話喂，美國你點樣針對我哋啲中國嘅民營企業啊等等。咁但係咧，而家全世界最得恨到咧，都係一個主流嘅認識嚟嘅，就係話中國你幾時有真正絕對民營嘅公司啊？如果你話哦，阿里巴巴民營公司，騰訊係民營公司等等啦嚇，咁點解你政府嘅政令又可以直接影響到呢間公司嘅決策呢？阿里巴巴馬雲大家就睇到啦，佢係喺自己嘅打拼之下創造咗阿里巴巴出嚟。咁但係到到最後呢，要逼佢退出嗰個領導層，掛名做翻一個嚇董事，跟住呢俾佢攞翻一部分嘅資金，其他呢就差唔多間接要歸公嘅喎。咁呢一啲嚟講，大家就會覺得原來中國嘅所謂民營公司呢，完全都係由官或軍去影響嘅。嗱，呢一個咧就變咗係令到外國咧都喺呢一個嘅科技上邊咧係制約中國嘅所謂民營公司啦。咁再加上仲有一樣嘢，當你呢間民營公司去到某一個規模嘅時候咧，中國高層就話你入黨啦，你入黨佢就安心嘅喎，你唔入黨佢覺得你又尾大不掉，遲早咧好可能咧就係富可敵國嘅喎。嗱，呢個就係中國共產黨嘅心態啦。佢自己就可以利用啊國有企業啊等等嚟自肥，即係實際上係入佢哋荷包嘅。咁不過就用咗國有企業一個名咁解啫。咁但係民營企業你自己哇真係富起來咧係你自己嘅喎，而且係名正言順嘅喎，所以佢係驚啦。所以去到某啲位嘅時候咧，你問啦，阿里巴巴邊個時候入黨嘅？他未起家的時候邊時會找你入黨啊？這個就是江澤民年代將民營企業主列為六大統戰對象之一。我們去分析問題、看問題，我們一定是講理據、數據、根據的，清清楚楚，我們不會亂作嘢的，是不是？所以從這裡來看，美國制裁一系列的公司，它其實是制裁你這些公司的背後中國政府、中共同埋中國軍方嗰個作用啦，好啦，好啦，咁中國面對呢個情況又點咧咁樣？咁我正話一開始嘅時候已經係講邊個做初一，邊個做十五，係好多時候個碰撞嘅產生嘅來源必須要深究嘅地方。咁中國而家就係指責美國，你點解咁樣針對我哋中國企業，尤其是民營企業咁樣嚇？咁呢一個咧係辯論技巧上面嘅切割法。即是说将眼前这个片段切了出来，令到大家聚焦在现在，就不去想以前。那这个是中共的诡辩技巧的其中一个来的。好了，我就即刻提醒大家，大家有没有发觉美国开市场给中国的电信，给中国的传媒，但是中国有没有开过中国的市场给美国的电信，尤其是是软件方面的，有没有？佢而家開放嘅硬件市場啫嘛，係嘛？硬件市場甚至上咧，佢都要控制你嘅。舉個例，當外國嘅硬件手機、電腦啊可以進入中國個市場嘅時候咧，中國又驚你裏邊啲技術咧就佔領咗佢嘅市場。於是咧，前幾年大家記唔記得一個事件啊？六霸事件啊，嚇！嗰個六霸事件就係話你喺中國生產嘅電腦，全部要硬規定植入中國控制嗰個六霸 sensor 嘅軟件，如果唔係你冇得出售。嗱，佢嘅意思咧就話我入咗你嗰個嘅電腦裏邊，即使你喺中國境內賣，我都可以透過呢一個嘅六霸嘅軟件嚟 sensor 你啲內容，係咪好霸道啊？係嘛？嗱，所以我攞翻曬呢啲資料出嚟咧，大家就會睇到啦。原來中共咧，佢真係希望利用人哋嘅民主自由，嚇人哋壓佢，佢就鬧。咁但係咧，
目的是達到自己的專制獨裁。啊、所以中國那個的電信市場呢，其實一直以來都沒有對外國，尤其是美國，是開放過的，尤其是軟件、啊、好了，那變了呢，大家就會想了，如果你是誰做初一呢？大家很清楚，大陸做初一啦、啊、美國他有實力、啊、我不是掌他人志氣滅自己威風、啊、他說我有實力，我就給甜頭你先、啊、進來吧，你又霸佔不到我的市場的，你霸佔到我的市場的硬件，你都霸佔不到我的市場軟件的，美國有這樣的自信嘛、啊、好了，所以現在呢美國出招殺回你那些電信公司，好了，這裡美國是計準一條數的、啊、就是美國為什麼這個時候出手、啊、就是看到你中國自己本身很多的電信公司的發展呢，在大陸的市場已經飽和了，你飽和你就要向外尋求市場了嘛，而尋求市場以歐美尤其是美國為主嘛，是不是？好了，現在這個時候你國內的市場已經飽和，我舉個例，現在城市裡面、啊、一般來說很多人都有兩部或者三部手機的，那你說我、哦、再生產來說，難道你落農村、啊、行，你落農村、啊、但你手機落農村是蝕本的嘛，是吧？所以他就一定要找海外市場，美國現在看準了，我現在我一cut你美國市場，預示著歐洲其他地方呢都會跟進的，那跟著哇我自己就搞內循環咯，習近平很厲害的嘛，現在就講內循環咯，內循環即是趙紫陽當時提出的、這個大循環嘛，就是這樣而已。好了，你的手機市場你的電信市場我爆曬棚的，那 你自己就飽死咯，是吧？嗱，美國呢啲超限戰嘅招數就唔係純粹硬件啦，係咪？好啦，嗱，跟住又講下金融戰啦，係咪？又講起呢啲嘢嚟講啦，好多個淵源，好多個歷史咧，大家一明咧，你就會即係觸類旁通噶啦。好啦，金融戰啦，咁樣金融戰可以講係中國超限戰裏邊最薄弱嘅一環，除咗意識形態政治之外，金融戰是中國最薄弱的一環嚟㗎，係嘛？好啦，我睇睇美國點出招先嚇。咁從一個宏觀的角度嚟睇，外國去搞金融戰咧，佢都是為我所用的，不過佢一點就係、是、為我所用的時候，即係受埋你玩。嗱，呢八個字啊，大家記住啊。外國而家發展到嗰個做法嚟講，都是攆住你的，不過就是為我所用，為我的利益，全世界都是咁噶啦。不過還有另外四個字，就是受埋你玩。嗱，咁呢一個咧，中國就覺得啊，你咁樣將我拉咗入你嘅國際由歐美主導嘅遊戲規則，你都係想食咗我啫。喂，國際上唔使劃出腸啦。咁但係人哋話受埋你玩呢一個咧，係令到成個金融嘅遊戲咧係玩得靚噶嘛，係嘛？嗱，呢度咧就係要割裂啦，一個就係目的，一個就係手段，係嘛？咁所以外國咧喺呢方面嚟講咧，你鬧佢，你可以鬧佢目的，但係嗰個手段咧係中國學唔到噶嘛，係嘛？好啦，嗱，咁你睇到咁嘅之後咧，所以美國打金融戰咧係國際化嘅，係透過行政手段嚟國際化，咁咪做到個餅好大咯，係嘛？你睇紐約金融市場，你全世界都以佢為首噶啦，係咪？咁跟住咧就係、是、吸咗錢之後，而美國咧係進退有道嘅，佢需要攆你嘅時候咧，好似而家其中一個最大嘅做法，中美貿易戰啊、金融戰、超限戰打嚟，而家美國最有未來可能做嘅做法係點咧？就限制美國嘅公司嚟香港上市。嗱，咁你話哇，而家美國又做初一咯，你咁樣嘅打爛香港市場咁樣，美國就問啦：喂，邊個攆住美國喺香港嗰一1300間公司85000條民先？美國就咁問噶啦嘛，係嘛？一問嘅時候，咪國安法咯，係咪啊？咁究竟邊個做初一咧？邊個做十五咧？啊！我陣間再詳細將美國嘅戰略同大家講。北京啲人好好聽下我陣間嘅分析啊！我唔係話即係話即係所謂嚇、啊、幫人哋唔幫自己，係你哋自己係拒絕意見嘅啫嚇。好啦，嗱，咁正話講到嗱，美國就係咁樣嘅嚇。咁、啊、然之後咧，控制過金融市場，不過受埋你玩。咁到而家咧，就係、是、
美國又看到有兩個時間 timing 很重要的，美國第一個看到的就是可能中國現在就不斷向外，所以中國現在跟世界經濟是否變成你來中有我，我來中有你，去到這個位置呢，你就不能夠很簡單切割的了，因為抽刀斷水水更流，是吧，舉杯消愁愁更愁，你自己不懂玩呢，你就只會是被那個大潮推著走而已，你就不可以曲水流霜流停在那裡喝幾杯，是吧。好了，美國看到其中一件事就是中國的資金不斷去海外泵，它也都要透過海外的金融市場融資來將這塊錢，中國扔在外面的錢，是達到一加一大於二的效果的，是不是？國際金融就這樣玩的嘛。好了，美國一計到數，現在中國在美國的投資，這個只是投資來的，未計即是其他那個國債啊等等那些東西，這個是多少錢呢？現在大概是50,000億美金，50,000億美金、哦，即是多過中國的外匯儲備、哦，中國外匯儲備是31,000億美金嘛，表面帳目、啊，變成哇，你在美國的投資有民營啦，有官方啦等等，但它50,000億美金、哦，一玩起金融戰來的時候，你想想人家就立即捏著你的頸咯，又凍結你這樣凍結你那樣，你這麼容易跟人打嗎？是吧。好了，另外再看看我剛才說的31,000億、的外匯儲備美金、啊，原來其中有70%是由用美金來儲存的、哦，你想想有30%是用英鎊、啊，歐元、啊，或者其他貨幣、啊，70%是用美金來儲備的。只要美國玩一玩財技，我剛才說的那些就凍結你的資產，第二玩一玩財技，它都不需要你人民幣升值或貶值，只需要美國自己動盪一下，那你 那些外匯儲備就又高又低了，是吧。這些就是財技咯。好了，美國還有一樣東西，中國說我很厲害，我現在是你美國的最大債主。蛤？這麼厲害啊？對啊。不過金融世界是怎樣？金融世界最重要是最光榮最有用是做債仔嘛，債仔就是錢在我手嘛，你債主我不還給你，我爛你尾，那你怎樣啊？是吧。那你說國際上有這樣，國際上哪有道理說的，是吧。好了，現在中國呢是擁有美國國債大概是10,000億、啊，以前還多，現在是不斷減，徘徊在8,000億至10,000億左右。咁你話又俾咗10,000億人哋使，咁你仲同人打金融戰？嗱，我真係好想點醒大陸啊！咁但係佢咁多金融專家喺度，佢一定比我叻，但係係高層唔聽意見啊嘛！咁你幾多專家都死啦，係嘛？嗱，所以金融戰咧，我哋又睇翻中國點打嘅。中國打金融戰咧，佢係用行政手段嚟達到國際達到中國化。我剛才說到外國是透過行政手段來達至國際化，跟著就是以我為主受埋你玩，對比起中國就是用行政手段來中國化，跟著中國實行的叫做以我為主不受你玩，這樣你就變成是兩個方向完全錯了，是吧。好了，我們看回中國那個金融市場，其實中國沒有金融市場的、哦，你說上海、深圳有股份買賣，喂，但是 A 股、B 股分清楚的、哦啊，外國人又不可以買 A 股，你要轉彎抹角的、哦，你跟著呢就香港又搞 H 股、創業板等等、啊，你有時候去海外上市的、啊，那時候呢去到新加坡那些呢就是叫做 S 股，新加坡就是 S 嘛、啊，去到 New York 上市嗰啲咧叫做 Y 股嚇，咁、啊，所以後來有啲人就笑啦，喂幾時有 P 股啊嚇、啊、？P 股即係咩啊？哦，菲律賓唔係啊，菲律賓邊處嗰啲金融市場邊得㗎 ？P 股啊，即係屁股啊嚇，咩、啊、P 股啊嘛？咁幾時發行屁股咧？嗱、啊，咁呢啲嚟講咧，咪即係睇到中國嗰個嘅金融財技啊！咁其實咧就係完全冇一種現代金融嘅概念，只係有個框架模式係咁解啫嘛。嗱，所以咧
我又睇翻啦，正因為用咁樣嘅概念嚟睇個金融市場，而真正中國唯一可以講金融市場嘅就係香港啦。咁我哋睇下，佢就係用呢一個行政手段嚟中國化。我即刻舉啲例，1984年啱啱中國大陸開放啦，即係經濟。咁佢嗰陣時唔知咩叫股票嘅。咁跟住咧就，香港有喎，於是嚟香港咧開始咧去炒股啦，或者即係上市啦。咁當時咧，光大、中信就最早嚟嘅公司。咁而家大家事後知道啦，嗰陣時唔知啦。呢兩間公司原來國務院嘅公司嚟噶嘛，即係話政府下邊控制兩間嘅公司，咁嚟香港上市。咁當時1984年嘅時候，中資或者即係中國股份或者概念佔香港嘅股市嘅佔有率係幾多咧？4%。咁嗱呢一個咧，當時港英政府同外國就話：，中國願意嚟玩呢啲遊戲啊，受埋你玩啦。嗱，人哋係咪用咁嘅政策？人哋唔會倒截你嘅喎，好啦，咁中國就利用住呢個機會不斷上升，到1997年回歸嘅時候咧，喺香港股市裏邊中資能夠影響嘅，或者即係中資概念咧，由4%上升到24%啦，係嘛？好啦，咁回歸咗之後，中國哇呢啲仲唔係我玩曬咁樣？咁於是咧就逐步咧就係大家你睇到恆生股，即係呢一個紅籌啊、藍籌啊等等啊嘛嚇，中國嘅企業咧就越嚟越多啦，逼走人嘅喎。咁佢話咧，我業績好啊嘛，等等啊嘛。嗱，佢係用行政手段嚟達至某一啲嘅經濟效益。咁跟住咧，我話你唔緊要，你繼續發展啦，我都拍手噶。但問題你係用咁樣嘅嚟講去排斥人，而排斥咧係冇一個規矩啊嘛，冇一個國際規矩啊嘛。咁所以而家大家你睇下，雖然香港嘅股市咧中資嗰個概念啊或者咩已經係佔60%-70% 噶啦，咁而再睇下喺香港上市嘅公司以歐美為業務嗰啲嚟講咧，真係有影響力嘅5-10間。喂，咁人哋就覺得嗱，我以前都喺你香港裏邊啊攞到利益，而家你係一個即係無規則嘅比拼，然之後令到人哋冇肉食嘅。咁跟住人哋就問喎，我哋做嘅時候有冇咁啊？我哋唔係做初一喎，我受埋你中資玩嘅喎，而家係你做初一啊嘛，係嘛？嗱，人哋係咁理解噶嘛。嗱，所以金融嗰方面嚟講咧，又係真係玩死香港啦。而家特朗普佢講咗啦，我殺完你啲科技公司之後咧，我就限制香港嘅金融噶啦。你香港已經冇咗特殊待遇啦。咁大陸就肯定話反對。跟住你就話啦，你又將呢一個商業政治化啦咁樣，你做初一，美國就問啦，喂，以前喺英國管治香港嘅時候，美國都唔係主導，好啦，咁美國就話我保護到我嘅利益，咁 OK 啦，中國就嘿，你美英係一家噶嘛，咁所以你咪走埋一齊咯，咁跟住回歸咗之後嗰20多年，嗱我呢度講翻。我當時採訪的一些的真人真事是美國官員講的，他就說回歸了之後美國和英國一早已經預算到控制著香港一定是中國，英國美國是沒有主權的，他很清楚的，他不會強硬說我仍然留在這裡什麼什麼是指手畫腳要加這樣加那樣，中國只是害怕，但其實英美很清楚的，他就說好由中國嚟主導，不過咧，你唔好傷害佢嘅既有利益，或者你限制佢嘅既有利益都得，但係你唔好趕盡殺絕啊！嗱，人哋計數咧就係利益最大化當然最好啦，但係如果利益唔能夠最大化，攞到80%或100%，人哋計數就我攞到50%，我都 OK。人哋計數係咁計噶嘛，中國就將呢一樣嘢咧就唔得。你在香港你什麼東西呢都不可以、即好像以前那樣，於是呢我們看到的政策當時美國就說我、不理香港的、即是怎樣的什麼政治啊等等，你見美國那時候他何時有真的幫過香港去搞民主發展的，他是旁觀的嘛，是吧，那就換取大陸讓外資在香港咧就繼續得益。咁1997年到2003年都係呢個政策嚟嘅，但係2003年之後就唔同啦嘛，係嘛？
2003年當時作了五個結論，其中第五個就是反對外國勢力介入香港內部事務嘛，他認為外國是這樣嘛。咁但係美國就講到明啦，我仍然留喺度，但我唔理你嘅，我只係保護翻我嘅利益啫。咁而家咧出現一個情況，就係中國已經係將香港實行喺香港實行嘅嗰個叫做禁聯政策。禁聯政策就係呢塊肥豬肉係我嘅，你其他人唔好伸隻手埋嚟，你甚至上揾隻手指舐下，你都即係食咗我啲味。嗱，而家嗰種禁聯政策咧，就已經無限擴大，擴大到咧就話人哋講一句説話，香港要有民主自由嘅，佢都覺得係干預香港內部事務喎。更何況你話啊，而家又係接見香港泛民啊，有啲人係走咗去歐美啊，等等。咁呢一個做法咧，就令到大家感覺到問一個問題：其實美國即使回歸咗之後咧，佢嘅策略就等於毛澤東、周恩來喺1949年對香港嘅政策喎，真係長期打算充分利用喎，係咪？只要我存在，我利益經濟利益有所圖，咁就得噶啦。美國、英國根本喺香港民主問題上邊咧係旁觀者，英國佢直情係喺回歸前係幫大陸一齊係拖住香港嘅民主步伐噶嘛，係咪啊？嗱，咁呢啲你睇到人哋係務實，人哋唔會做初一噶。結果而家中國做初一，咁你係咪好蠢啊？係嘛？好啦，嗱，咁啊講完呢個超限戰嘅一個宏觀，咁同埋眼前美國每一個行動要達到個目標，可以講係現代政治計算比較準確嘅喎，咁當然我唔肯定佢嘅動機啦。我成日講喺中外嘅問題上面，我一般都企喺中國呢邊嘅，咁因為你從個政治手段嚟講咧，國際上好邋遢噶嘛嚇。咁但係問題就話，喂，中國自己本身個策略錯咗，你又唔聽意見，又跟住咧就係亂槍掃射，呢個先係黑人憎啊嘛，係嘛？